我都未，我基本上係唔知道自己喺邊，但係完全未嚟過呢度。清酒點解開有啲人啲冇？佢哋呢前面呢兩個係電車嚟嘅。咁梗係啦。你睇下佢嗰個中間嗰條斜落嚟嗰條柱幾粗？係啦。睇住側邊啊，有車啊！呢點嚟㗎？我哋踩幾遠啊？而家踩咗1個鐘，啱啱踩咗15.5公里。呢3個鐘完啦，應該。3個零鐘啊，應該我哋3個零鐘完啦，我哋應該。OK 啊，15K。